線之後食呢個螺絲，真係幾好味，唔係講笑。日本櫻花東北遊 ，Let's go！我哋今日第一站去呢個北上展勝地，哇，完全係滿開喎！我哋要影櫻花，好彩冇嘢食嘅啫，因為好多嘢食喎。係啊，我哋已經嚟到咯，幾靚喎，真係。好掂喎！但係冇嗰邊咁少人喎，冇我哋上次去嗰個咩啊？貝角睇係啊，貝角堤啊，呢度多人好多，多啲比較老人家啲。哇！但係佢好長喎，B 嗰度都仲有嘅喎。真係好正喎，又唔算太多人啦，係影到相嘅程度。再加上咧，今日咧係櫻吹雪啊，好正啊！我喺後面發現到個心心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大家覺得似唔似心心呢個位？噔噔，係咪超似心心啊？呢個角度睇，短心心。呢度個狀態真係超級好啊！出發之前咧，仲好擔心咧，會唔會啲櫻花已經謝晒咧？因為見到啲人話已經盛開啦，好擔心嚟到嘅時候謝晒啦。跟住嚟到，哇，完全係 perfect 似嘅狀態啊！呢個狀態真係好誇張，同我哋第一次睇嘅情況係一樣，都係滿開。唔通我哋係俾櫻花眷顧嘅孩子？我哋尋日喺仙台咧落超級大雨，仲好擔心。哎呀，今日呢度咧會唔會睇唔到啊？或者陰天啊，唔好天。超級大晴天啊！救命！等等，今日都係大櫻花耳環。始終呢個範圍夠大啊，所以啲人咧唔會話堆死喺一條路度嘛。係啊，超級大。同埋兩邊都仲有其他櫻花咧。不過我覺得佢呢度入到嚟之後個配套太少咯，如果俾幾張凳都好啊。不過日本人好興係自己拎啲席過嚟。因為櫻花景點實在太多啦，所以咧我係每一個咁樣咧，逐個去睇佢嗰啲邊個位靚啊，邊個位多櫻花同邊個位適合影相。因為我哋嘅目的咧係影相，我哋唔係就係齋想睇佢靚，唔係齋想睇佢靚咁你去邊度都得啦。所以我哋又要揾到一個又少人啦，又多櫻花啦，又空曠啦嘅地方，揾咗好耐呢個位，簡直推薦。但係其實只要你揾東北櫻花咧，一定會出現呢個位嘅。喂，冇咁啦，好似洗完頭咁啊啲水已經。係啱啱洗完頭。係未吹頭，好無措啊，係嘛？
啲嘅，但我唔飲得。係啊，一個啫，得一滴嘅咋係咪？係啊，半個，好小氣喎，半個咯就係、半個加一片檸檬，幾味喎，幾好味。我覺得呢度買嗰啲嘢食咧都唔會話真係超級好食㗎啦，即係純粹係食個氣氛。你以為好正，其實好普通。嚟清心梗係飲蘋果汁，清心蘋果汁。哇！櫻吹樹好靚啊！睇幾多次都覺得櫻吹樹係最靚㗎。去完呢個北上展勝地之後，我哋嚟咗呢個岩手公園啊，完全同啱啱兩個次元喎。哇，幾靚喎，唔係講笑。當你去呢啲祭典去得多咧，就會發覺全日本呢啲祭典擺攤位都係一嚿樣，又係嗰條蕉，又係嗰個串燒，又係嗰個炒麵。本身對呢個岩手公園咧冇乜期望啊，但係估唔到幾靚喎。可能因為咧佢啱啱開始櫻吹雪啊，哇！有風吹埋嚟咧，好正。係因為佢呢度咧有個比較高啲嘅城牆咁嘅位，可以拍翻落去咧，可以影到成片櫻花個頂，好似一個櫻花海咁樣，我覺得幾正。係啊。係啊，其他地方真係影唔到呢個構圖。Even 大阪城有個類似咁嘅樣啦，但大阪城下邊係冇咁多櫻花嘅。同埋大阪城好多人。係。附近有學校。我哋就嚟到我哋嘅溫泉旅館啦，別莊街景，就睇下你幾街景。哇，都 OK 喎，好型喎！佢咁樣成排喺度，係獨立嘅屋啊。係啊，我都覺得 OK 喎。可能因為佢高啊，喺山上面特別有 feel 啊。哇，都幾正喎！你睇下咁樣成排呢啲屋。哇！雖然呢度咧佢個樣冇其他啲大卡酒店咁掂啦，但係佢成個格局啊，同埋個 staff 嗰個服務態度咧，俾個感覺係好高級咯，好 premium 嘅感覺。佢唯一即係啲鉗係個裝修啲用色咧，係啊。其實佢啲木稍微深色少少咧，就已經好有嗰種 grand 嘅感覺。係啊。哇！都幾掂喎，你都唔好話。一齊坐下。好啊。哇！好舒服喎，咁樣坐喺度。雖然佢唔係好高級嘅嗰種靚啦，但係佢係一種好舊式、舊年代高級日式溫泉嘅感覺。啱啱個 staff 服務態度100分。哇！呢個角度睇好正喎啲。係啊，同埋今日天氣好先咁正。係啊。佢可能呢度偏僻啊。佢啲嘢飲全部免費喎。咁賺？全部都可以拎落去話，佢話拎翻屋企都得咯。拎翻屋企都得咁掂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可以拎翻屋企。佢話啲嘢食啊，同埋啲嘢飲全部都免費嘅。即係呢啲你可以拎翻屋企嘅佢話。我又唔會拎翻屋企嘅，我會喺度食咯。係啊，我應該都唔會拎翻屋企。係。我哋依家出去食嘢啦，
天都黑晒啦。哇！夜晚好有 feel 喎，有一種與世隔絕嘅世外桃源感覺啊。同埋你嚟得呢個位更加似一個咧，度假村。係啊，真係好似度假村。你嚟得呢個位就係呢度嘅住客咯，唔會有啲外人咧無啦啦行上嚟噶。啱啱咧個 staff 推介咗一間燒肉同埋食冷麵嘅一間餐廳俾我哋啦，我哋而家就去食一食。睇嚟食韓燒嘅地方。試下掂唔掂？4.2分喎，高評價㗎。呢個燒烤爐都好韓國咯。佢啲麵感覺上非常之有韓國嘅感覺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可以齋食添，我覺得。我都就係覺得呢個可以齋食。有辣味咯，唔會好辣。好。哇，好好味啊！我唔使試你嗰個，我覺得好味道咧。望落唔係好出色嘅。好好味喎，真係好好味啊！人生食過最好食嘅冷麵，講真。我唔中意食冷盤啦，但係我真係好掂啊！呢一個果然係盛光明物，同埋咧佢個麵咧同個牛係出奇地夾㗎。第一次覺得燒肉同冷麵係咁夾㗎，個冷麵酸酸地啦，中和咗個燒肉嗰種好膩好膩嘅感覺啊！哇！人生食過最好食嘅燒肉冷麵，讚！今日已經係生日櫻花之旅嘅第2日啦。我哋尋日就去咗嗰個北上展勝地啦，今日就揸咗2個鐘車嚟到呢度清心啦，去睇最出名嘅雲前公園。呢個大家睇下我今日嘅妝，我超滿意喎，唔係講笑。今日個妝真係勁滿意咯。由於雨勢實在太大啦，我哋決定去揾間嘢食一食甜品先。到咗啦，嘢食好似好出色喎。呢杯檸檬梳打都 OK， 幾好味喎，檸檬梳打都。哇！呢個樣好出色喎，個樣係呢個出色好多㗎。我啱啱睇相都話呢個出色好多，但係好味好似係梳芙梨好味啲咁嘅相。好味，好味。我呢個出色過你嗰個，我點睇個賣相都係。你要香蕉，佢好唔舒服嚟㗎。係啊，佢唔係嗰種好空氣咁嗰隻啊，係好實淨嘅。我覺得佢係介乎呢種棘同埋梳芙梨之間。係。唔係我心目中嗰種梳芙梨。食飽出到嚟好天啊！啲烏雲好似吹走緊咁啊！前面仲係陰天㗎，但係因為啲風係咁樣，唔吹向呢邊啦。跟住後面咧已經係好天啊！佢頭頂已經藍天白雲。琴日就影唔到呢啲有個水加櫻花嘅倒影咁樣啦，同埋啲城堡咁嘅嘢咯。琴日嗰個岩手公園就冇呢樣嘢啦。奶酪棒3條，有唔同味㗎，有咩清湯啊，有鹹味啊，好味喎！蘿蔔粉都好味，有少少似咧香港食炸雲吞嗰啲嗰種炸雲吞皮仔個味，好味喎！我都覺得推薦啊呢間。其實我覺得佢唔落鹽都夠味。啱啱咧，我哋係參與咗個射擊 game 啦，跟住嗰度唔俾拍片嘅，但係我哋射咗呢2個零食咯，太簡單啦，有啲擔心佢會唔會蝕錢啦。佢有500yen有5粒子彈啦，跟住佢個距離勁近咯，個面勁大啦，佢真係一射一中就即刻跌落嚟。好啦，繼續影相。哇！呢個位聖光喎，真係好靚喎呢度，突然間。佢喺度睇人哋食，哇！佢係咁滴喎，完全唔知咩嚟嘅，食唔出係咩嘢嚟嘅，好似嚿磚咁。我食唔出係咩嚟，好似啲蒟蒻咁樣嘅嘢，但係唔係差嘅，就係唔知食緊啲好似啫喱咁樣嘅嘢。話說我哋去呢度雲前咧 book 咗間房喎，呢個係唯一嘅3間酒店嘅最靚仔嗰間，跟住啱入嚟，阿爺佢個女朋友係
idol，然之後話佢經理人咗佢哋。即係我哋兩個嚟包房，可能好多 idol 咧同埋經理人過嚟包房。喺邊度 check in 啊？知咗㗎啦。好適合爆房喎咁。係啊，跟住佢泊車嗰度咧有個簾可以閂住，好靚仔喎，其實一啲都唔似爆房酒店。係咯，私隱度極高喎呢度。啱啱泊好咗架車啦，依家出發去食嘢。唔知點解突然間好想食西班牙菜。拜拜。都 OK 嘅，熱會更加好食啦。熱好食啲，煙肉香草蛋真係。唔係喎，我反而覺得都係有少少偏鹹。係啊，我 OK 喎。好味啊！黐線，大家一定要嗌呢個菇菇喎。好味到癲啊！呢個真係唔係講笑。我人生第一次食西班牙菜，估唔到咁好味。同埋咧，啱啱個伯伯啦，即係廚師咧，佢係咁喺度望住我哋呢張台咧，睇下我哋幾時食完呢一道菜，跟住準備定煮下一道菜咯。哇，勁癲啊！好好味啊！大家嚟呢度一定要食呢間，10級推薦啊！好唔好味啊？呢個最掂啊呢個！真係啊！不過我中意食肉咧，我哋菜呢個唔會咁高評價，有少少微酸咧，調味嘅，好香，好好味。啱啱諗住嗌個 tiramisu 嗰個雪糕啦，佢話冇晒，跟住我哋就嗌咗一個係咖啡同一個開心果啦，好好味喎！佢咖啡唔會太苦，唔會太甜啦，跟住仲有啲類似消化餅餅碎咧，好有口感啊！呢個我都覺得好好味，同我平時喺香港食嗰啲開心果雪糕完全唔同。哇！佢呢間嘢我可以俾好高分，我可以俾，如果 Google 評分，我可以俾4.9分。我都講好好味啊，仲要好抵食啊！黐線，佢平到有冇個真係好誇張！啱啱我俾咗張單，我真係 O 撚咗嘴。黐線9000 yen 食咗5個菜啊，定4個菜啊？4個菜一個甜品，仲要每人仲要嗌多杯 non-alcohol 嘅 mocktail。哇，好誇張啊！呢間嘢真係超誇張。佢嘢食咧，基本上冇一樣嘢係唔好食嘅。然後埋單係9000 yen，癲咗咯，簡直係超誇張。好多人啊！今日特登早咗起身咧，仲多人過尋日。不過冇諗到今日居然比尋日更加多人啊！我哋今日已經係6點鐘起身啦，跟住7點半出門口，8點鐘嚟到呢度。哇！一嚟到咧，同尋日係冇乜分別嘅中午。係啊，超級爆炸多人咯，一樣都係。可能因為今日好天，再加上今日星期6咧，所以特別多人啊。點啊？你覺得呢度好冇型啊？我都 OK 嘅，同埋你今次嚟呢個係有好天有滿開咧，完全一個無敵狀態。所以就係咁多人咯。哇！好正喎呢個位。呢個城細到咧係我一攻就攻陷咗佢噶啦，幾間房嚟嘅啫，呢個都叫城。呢度有個觀景台可以放你行上去影呢個雲前城。冇。哇！啱啱咧，我以為本身係排呢度入去咧，點知原來我完全 get 錯咗個觀景台係排到咧。你睇呢度成條隊都係啊，成條隊都係排緊呢個觀景台啊。行咗大概2個鐘，差唔多啦，越嚟越多人啦，我哋都決定起行出發閃人。呢間嘢應該主要賣雞白湯拉麵咧，但係佢啲雞白湯拉麵兩個都好重口味，可能呢度係一個老人區嘅關係啦，全部嘢都係好重口味。
食完拉麵之後，我哋決定嚟一個近郊嘅盧野公園啦。好掂喎呢度，呢個車站真係我啱啱揸車仲落晒雨咁樣，好似好陰天而家，哇！搞唔掂喎呢度，靚到癲喎！呢個車站真係好靚。係咯，俾大家睇下呢個盧野公園，你睇下個個都喺度等緊架車嚟啦！哇！呢個車站真係靚到癲，大家咧都喺度等緊嗰一下，嗰架車嚟嗰一下。喂，嚟啦架車嚟啦！哇，好型喎，咁樣真係。呢度佢特登行慢啲添。點啊？喂，前面勁多人踎喺嗰度睇嗰個。怪唔得知咁多人喺度等啦，食住風都喺度等，因為個 shot 都係真係勁靚咯。架火車經過呢個位咧，哇！跟住側邊係啊，側邊好多櫻花，好靚。同埋架車唔知係咪特登駛慢咗咧，等你個個都可以影到個位。同埋咧架車駛過之後咧，佢就會拉咗個閘咧，等你可以影到正中心嗰個構圖啊，超正。佢而家費事啲人衝入去個路軌入邊。係啊，所以安排得都 OK。呢個盧野公園呢度都好靚啊！呢度一個滿開嘅公園，但係已經見咗3日啲類似嘅嘢。係啊，所以已經無感。有少少審美疲勞係嘛？我哋又解鎖咗個櫻花名所啦。但係真係幾靚啊！有好多櫻花圍繞住成個呢個公園。呢個公園其實比我想象中多櫻花，我以為淨係得嗰度一篤嘅咋。我以為好似上次嗰個御靈神社咁樣咧，即係得個即係個地方仔喺前面。點知成個公園都有櫻花？超澎湃喎！其實同雲前有得揮喎，得個量。係啊，只係呢度比較郊區啲，所以少啲人咯。佢真係周圍都好多櫻花，多到啲人都唔會喺度影相。係啊，你睇呢條路完全冇人㗎，呢條路。係啊，呢條路同佢雲前嗰條路係一樣嘅個樣。係啊。點解要企喺個？呢個位係距離雲前公園大概1個鐘嘅車程，所以比較少人啲。大家都係去雲前嗰個位，有車直接到嗰度。呢度真係相對地偏僻同荒蕪啲，而個景色亦都冇雲前咁靚，但係就少人好多咯。睇下你想要啲咩？你想湊熱鬧嘅話，一定係去雲前，因為嗰個真係大型好多。但係你想少人啲去欣賞啲櫻花嘅話，其實呢度都 OK， 都好多櫻花。同大家報告一下，我哋啱啱喺酒店 check in 完之後，依家大概差唔多6點鐘啦。我哋決定出去揾嘢食，然後夜晚就去睇夜櫻，睇下呢個雲前公園最出名嘅夜櫻。跟住都係我第一次睇夜櫻，你呢？我第唔知幾多次。夜櫻喎，第2次啦。超咁真係唔係多好多啫嘛，拖1次，第唔知幾多次喎，真係啊！其實都真係幾開心，因為連續2年睇櫻花都係好天加有櫻吹雪同埋滿開嘅狀態咧，真係讚。影出嚟睇唔出好靚，但係肉眼睇好靚。我非常認真同大家講，大家嚟青森一定要食呢一間西班牙菜。好味道喎，黐我線啊！真係好誇張，同埋咧最尾發現咧，佢認得我哋啊！你講一講當時嘅情況啊！係啊，我哋啱啱走嘅時候咧，其實冇特別講嘅，都唔 expect 㗎啦。跟住佢走埋嚟認得我哋琴日嚟過。係啊，佢話當時我哋今日再次幫襯佢。係啊。跟住你話佢係最好味。我話你話係佢呢塊牛扒係人生食過最好食嘅牛扒。係咩？係啊，跟住笑得好開心。可能係我人生食過最好食嘅牛扒。真係好好食啊！好味到癲咗，同埋佢應該知道我哋係遊客，我哋都話我哋一定會再嚟嘅。係啊！最感動嘅咧就係佢記得我哋咯，真係。係啊，記得真係爭好遠。可能佢本身冇諗住俾我哋入去啊，但係可能記得我哋嚟過咧，跟住就俾我哋夾硬有個位俾我哋入去，我哋都食得好快其實。誇張嘅日頭好似。係啊，係一定係誇張嘅日頭。
啱啱我哋仲覺得夜鷹唔算話太特別太靚啦，諗住兜一圈就走，但係其實都幾靚喎！一入到嚟睇，入埋呢一個位就再靚係啊，啲。呢個位超靚，俾大家睇下。你睇下，都幾靚喎係啊，你睇咁樣影出嚟超靚咯。你咁望佢都靚啦，其實。係啊，怪之大家都嚟啦。揸住呢個嗯。唔怪得咁多人話雲前公園夜鷹好出名啦，真係有佢嘅原因咯。真係幾靚仔。係啊咦去翻嗰條橋度望下我哋啊。好啊！一開始咧入門口覺得吓就咁啊，我睇到呆咗，跟住後尾入到嚟之後，哇！哇，係靚到呆咗。係啊，真正嘅戲肉喺入面啊！啊，一影。你睇下佢影到唔停啊！睇下佢。比我想象中靚啊！呢個夜鷹，不過影人都仲係有啲難度。不過我覺得我哋拍出嚟係靚過肉眼睇嘅。係啊，我都覺得拍出嚟靚啲嘅。一人一架車都可以逼爆成個雲前咯。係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清心寺啦。清心寺我哋去做咩啊？影蘋果啊嘛。我知，同埋去買蘋果磁石貼。好 Let's go！啱啱買完 Souvenir 之後咧，我哋就決定去影嗰個清心最 signature 嗰個 A Factory 隔離嘅蘋果啦。但係因為實在落到太大雨啦，狗屎咁大雨，同埋個雨勢咧係一直越落越大，越落越大，係冇停過㗎。咁啱啱我哋就有啲，唉算啦，豁出去啦，淋住雨咁樣去影一影嗰個蘋果啦。影完之後咧，就去咗去隔離嗰個 A Factory 嗰度睇下有冇啲嘢買下，同埋食咗嗰個雪糕咯。個雪糕都幾好味嘅，我建議大家食嗰個 mix 啊，因為齋食嗰個紅色嗰個蘋果味雪糕咧就會太有啲酸啊，跟住食 mix 嘅就剛剛好，幾好味。怪唔得知咁多人排隊啦。同埋咧，可能因為落雨啦，嗰個 A Factory 入面咧，無論係餐廳定係買 Souvenir 嗰個位咧，都逼滿晒人，真係人貼人咁樣行啊！冇辦法，我哋都冇喺嗰度留太耐，我哋喺度食完咗個雪糕之後咧，就決定出發去白湖我哋今日嘅酒店，同埋去白湖度揾嘢食算啦。好家庭料理。係啊，今晚上重小食，不過都係我中意食嘅嘢咯，應該唔會唔好食嘅喎呢啲。一入嚟就會見到呢個牌，跟住去芝士行，同我想象中個街市嘅感覺有啲唔同。好乾淨喎，都唔算係好街市喎，其實，因為大部分都係買 Souvenir。我最中意食都係花甲，最尾咧我哋嗌咗一兜花甲啦，其實睇落好大兜，其實真係好少咯。我最尾一個人食晒成兜咁滯，因為太好食啦，我叫佢話不如你俾埋我啦，你食埋其他嗰啲，跟住就食晒所有花甲，食到好飽喎。早餐食得咁飽真係好邪惡，同埋啲嘢食唔係遊客價嗰種咯，感覺上，因為好多日本人喺度食咧，都係比較貼地啲，同埋一個合理嘅價錢咯。我哋食飽飽，依家上車出發去星野嗰個奧入瀨溪流嗰邊啦。真心建議大家如果上嚟咧，就早少少嚟呢度白食中心，因為咧啱啱我哋10點半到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七里村咧燒嘢食嗰度啊，已經大概係80滿啦。跟住我哋燒到一半嘅時候，其實已經坐滿晒、坐爆晒人啦。
同埋根據今次嘅經驗咧，俾個少少嘅 tips 俾大家，就係盡量唔好嗌啲一串串串好嘅嘢，嗰啲感覺上好似冇咁新鮮。反而你嗌啲一兜兜咧，一兜兜貝類或者可能一條條嗰啲魚咧冇串好嗰啲咧，感覺上係新鮮好多。呢度唔單止咧有得燒㗎，佢仲有好多咧刺身啊，同埋有啲類似熟食咁樣嘅嘢咧俾你食㗎。如果你趕時間你唔想燒咧，你都可以買刺身飯啊，或者買啲當飯咁樣打包走㗎。係啊，同埋如果你唔中意食海鮮咧，可以燒牛嘅。係啊。4000蚊完全冇人幫手拎行李，有啲誇張咯。間房都幾靚喎。間房比想中靚。係咯。係啊，幾好啊。其實間房係幾靚，我想講。係啊。等一等可以飲啲蘋果汁啦，不如好嘛？好。放低晒啲行李之後，我哋決定出去飲杯蘋果汁，同埋 explore 下呢度附近嘅環境，之後就去食佢嘅晚餐啦。一入嚟呢個位咧就有蘋果汁可以斟啦，然後你可以慢慢坐低喺度欣賞下呢個咁靚嘅澳入奶溪流，跟住一邊喺度飲蘋果汁。係啊，但係個溪流唔係好見到佢喎。係咯，呢個位唔係好見到溪流喎。其實冬天如果落晒雪嘅話，呢個位應該會好靚啊。係啊，其實咁樣望出去都幾靚啦。係啊，就算而家咁樣。係啊，呢啲係咪楓葉咧？唔知道。不過星野嗰啲設計個格調係有喺度嘅。係啊。有啲 taste 嘅。夠鐘未啊？夠㗎啦。誒，影下呢個 kitchen 啦。好。係咪好唔對路㗎？但係下面。係咯。係咪呢度㗎？唔通我入邊淨有得蘋果，要食足全日蘋果？唔會啊嘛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蘋果。哦，係啊。蘋果兜。お食事チケットお持ちでしたら頂戴いたします。はい。好。好晒咗。Happy birthday, Thank you。寶寶咩完全冇拍到。哎呀，屌太得意啦！屌，我就特登拎翻呢部機諗住拍。我真係啱啱收到寶寶邊送扎花俾我，突然之間就收到扎花。佢太得意，我仲諗住拍低咁。跟住無啦啦收到，我點解有扎花嘅？跟住我都估到係寶寶邊特登安排，但係帶唔走喎扎花，點算啊？好靚喎扎花，整得你睇下。都 OK 㗎。個色好襯啊，整得。係啊，都 OK 㗎。而家拎去出邊影。係啦，好靚喎。呢個係咪要問酒店㗎？呢個係啊。係咪係要訂㗎？係要訂。唔係啊，我意思係話係咪要提早同酒店講，叫佢係啊安排？好唔好味啊？你覺得呢一餐？比我想象中好食。本身自助餐係仲話蘋果自助餐咧，我有啲驚服嘅其實，所以都諗緊加唔加錢轉嗰個，但係我覺得太貴啦嗰邊嗰間，所以最後都係食翻呢邊呢個自助餐。我覺得呢個已經幾好味嘅。比我想象中好好食，好食過芥添我覺得。我覺得佢個煙鴨胸好味，我一陣再食先。同埋佢個蘋果批咧都幾好味。佢好多所有嘢都幾好食，甜品都唔太差。咁你最中意食咩嘢？我都覺得香草呢個雞係最好食。熟食入面咧，熱食呢個香草雞係最好食嘅。凍食我覺得個煙鴨胸好食。今日最開心係收到扎花，嘟嘟！人生第一次收花，好開心，仲要生日收花嚇！喂，哦，係差啲唔記得咗。大家多謝我。我哋有蛋糕食啊！同埋有你話冇蠟燭啊嘛？阿崔路，我許願先。你許願啦。
啱啱做完 SPA 咧，返到房啦，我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去按摩或者做 SPA。呢個活動咧係你嚟星野酒店一定要 join。做完 SPA 之後咧，感覺上呢程旅行嘅所有疲勞咧都一洗而去，哇！真係舒服到爆炸。跟住哎呀，喲你好，我係彤仔，同大家介紹翻呢度奧入懷溪樓。走啦，仲玩。